奧克蘭 CRL 地下鐵路隧道工程由2016年開始施工到而家，經歷無限改路、封路、塞車、執笠、拆卸。究竟點解我哋要起呢條鐵路呢？到底係想解決咩問題？鐵路嘅新面貌會係點？鐵路超出咗幾多預算？究竟有冇乜需要呢？我哋今日一齊嚟傾下。大家好，娜姐喺度。大家好，我係阿 Layson。喂，如果咧大家咧喺奧克蘭咧都知道咧，咁我哋呢10年裏面咧揸車出去市中心咧係幾咁困難，係幾咁痛苦嘅。因為咧由呢一個2016年開始咧到而家咧，因為改路掘地搞咗咧都好多年噶啦。咁事緣呢，就係因為咧紐西蘭政府同奧克蘭嘅Council 咧達成咗一個協議，就係50-50咧去出資咧去興建呢兩條咧3.45公里，最深咧達到呢一個42米嘅地下鐵路隧道啊！咁去連接呢一個嘅 Britomart 啦，同呢個 Mungify 同埋呢個 project 咧就係叫做 The City Rail Link。咁期間咧好多人都投訴，咁啊對呢一個嘅 City 做生意嘅人大受影響啦。咁啊投訴呢個工程時間咧就太耐啦，同埋咧不停咁有好多呢啲咁樣嘅 cones 喺周圍度改路啊！咁就係令到啲居民啊，附近做生意啊，同埋呢一個返工嘅人呢，就大受呢個困擾嘅。係咁就今年2025啦，咁就仲未搞掂嘅，係咪啊？係啊，未嘅。咁就唔係話早開就快搞掂啦。咁其實呢個 CRL 咧係紐西蘭嘅史上最大嘅基建項目嚟噶嘛，係咪？係。咁就原本係講好咗咧喺2023啦、2024年之間咧就會完工嘅。咁就預算大約咧係20至到30億嘅紐幣。冇錯。咁點知咧搞下咧成本咧就已經咧去到呢個55億咯喎。咁而家咧就仲未搞掂啊，最快咧就要去到2026年咧先至可以正式咧開通使用嘅。咁就成日搞到個 city 咧就塞車啦，咁生意亦都受到影響啦，咁大家都好嘆氣啊，好喪氣咁樣啦。咁講到呢度咧，咁人哋澳洲嘅 Sydney 嘅 Metro City and South West 都係新嘅鐵路隧道啦，咁仲好長㗎喎，咁就成15.5嘅公里長啦，6個咧全新嘅市中心嘅車站，2018年咧開始起嘅，咁啊大約係2025年咧，已經有一段咧 Chatswood 去 Sydenham 咧都開咗，仲可以搭得㗎啦已經。咁我就想問下啦，咁點解咧你嗰條3.45公里嘅 CRL 咧，其實就好短啦，咁啊搞咗好耐咧都未搞掂喎，咁究竟點解咧？咁不如你同我哋拆解下。咁拆解咁樣咧，就係原來咧，咁其實呢一個嘅 tunnel 咧，用呢一個嘅鑽掘機啊，叫做 Tunnel Boring Machine 咧 ，TMB 咧，係紐西蘭咧歷史咧上咧第一次去進行呢一個咁樣嘅 technology 嘅。咁進行呢個工程建設咧，呢一個先進嘅科技嘅設備咧，係紐西蘭未試過，亦都冇相關嘅經驗嘅。咁你可想而知咧，當中咧係牽涉幾多培訓同埋技術嘅轉移咧，其實呢一個複雜程度係非常非常之龐大嘅。咁喺奧克蘭呢一個 City Rail Link 咧，全長雖然只需係呢一個嘅3.45公里，嗱其實個複雜程度係超遠一般嘅佢哋嘅預期啦嚇。呢一個項目咧，呢一個嘅項目係完全咧要喺呢一個嘅 City 嘅運作。呢一個嘅期間，呢個當中咧喺個城市核心裏面咧，去施工㗎。咁係整個奧克蘭嘅城市中心，包括商鋪啊、寫字樓啊、交通啊、行人活動啊，全部都係要咧維持咧正常運作底下咧去施工嘅喎。咁所以咧，施工期間咧係要非常非常之小心啦，盡量咧要避免咧對呢一個 Queen Street 啦、Britomart 啦等主要嘅商業區咧造成呢個干擾嘅，咁維持咧呢個
工程嘅安排咗咧大量嘅夜間嘅施工啦，咁啊限時作業啦，仲要分段咧咁去進行嘅，咁去減少呢個市民日常嘅生活影響啦。雖然佢哋咧起呢條咁樣嘅新隧道咧，個進度真係好慢，一啲都唔快啦。但係咧，奧克蘭其實咧喺呢一個火山帶上面咧，咁樣去起呢一個嘅tunnel嘅，如果做得好嘅話咧，係值得嘅。所以佢哋要慢慢做。我覺得咧最緊要係做啱佢為止，唔係話做得快咁就好啦嚇。咁佢哋而家喺呢個火山岩下低轉條隧道咧。其實佢哋地面嘅環境嘅變化都好大嘅，咁有呢個嘅堅硬嘅玄武岩，有一個叫做熔岩嘅管道咧，仲有呢一個嘅好鬆軟嘅火山灰塵底下咧，成日要穩定呢啲咁嘅地質咧，令到呢個 TBM 咧成日都要調整佢哋個轉嗰個 setting 啊，咁變咗佢哋話咧就係咁樣咧，需要多啲時間去施工啦，去做佢哋嘅鑽掘嘅工程啦，咁。呢一個嘅前期嘅準備功夫都好誇張嘅，咁佢要做大呢一個嘅範圍嘅防水工程啦，包括呢一個嘅凍土技術啦，即係咧係要凍住呢啲咁樣嘅地底泥咧，然後咧就高效咁樣抽水咧去呢個系統去防止呢個水浸啊，因為咧呢個隧道咧係好近呢個海港啦，有啲呢啲嘅路段咧仲要係喺呢個海平嘅平面以下咁去掘嘅，所以咧難度咧一啲都唔細嘅。咁換言之咧，2015年咧至到2016年。呢一個期間咧，主要係工程嘅 preparation 嘅，咁而大規模去鑽掘嘅工程咧，其實咧係要等到咧2021年咧 Covid 之後咧，先至正式開始做嘅。咁雖然咧 CRL 只係3.45個公里，但係整個工程咧就好似用一個咁樣嘅description 去形容，就係要一個呼吸緊嘅城市上面咧做一個心臟手術，咁期間咧仲唔可以俾呢個心臟去停嘅，就係呢一個咁樣嘅情況啦。嗱姐，係咁啊 Sydney 咧都係使用呢一種嘅鑽掘機 TBM，咁就進行呢個咧鐵路基建方面咧就嘅計劃嘅，咁亦都係咧會有好豐富嘅經驗啦。咁事實上咧。佢哋喺呢個隧道嘅技術方面咧，已經係成為咗澳洲其中一個咧最先進嘅城市啦。咁啊，聽落咧係一個真係哇難度好高，就要用好多好高技巧嘅資料嘅，即係呢啲咁嘅項目啦。咁就好難做啊，真係好難做啊。咁啊 Sydney 咧就人口啊大約500零萬人口啦。咁就佢嘅地鐵咧嘅市區咧同埋西南線嘅新隧道咧，係為咗擴展呢個地鐵咧，就去到一個新嘅區域咧，咁就減少咧，為咗減少呢個人口交通嘅擠塞啦。咁呢個咧值得投資咧，就180億嘅澳元咧，亦都係一個合理或者係都算係一個好嘅理由啦。但係奧克蘭咧就只有170萬嘅人口，咁佢嘅基建項目咧，呢一個咧就使咗55億嘅紐元嘅隧道咧，咁就到底咧？值唔值得咧？咁就解唔解決到呢個好擠迫，佢哋想疏導呢啲嘅人口嘅問題咧？係呢個問題其實就非常之問得好嘅。究竟佢哋使呢個55億係想解決啲咩咧？咁樣嚇，咁事實上咧，興建呢一條咁樣嘅隧道咧，主要目的係因為咧去舒緩奧克蘭中心嘅交通呢一個 bottleneck 呢個樽頸位啊。咁以前咧喺 Britomart 咧係個總站嚟嘅，咁列車咧只能夠咧由東面單向咁樣進出，咁就嚴重咧就限制咗咧。呢個進出車站嘅列車個數量啊，咁每逢呢一個繁忙時間咧，列車咧需要掉頭啊，先至可以離開啊，咁咧就嚴重咧就擠塞嘅，咁就CRL 咧就將呢個 Britomart 咧轉為一個咧貫通式嘅車站，咁令到列車可以穿過呢一個市中心，
繼續行駛，就唔使再掉頭或者翻轉頭，咁啊提升咧，大大咁提升咧呢一個嘅呢個運輸嘅效率啦。咁至於咧西邊嗰條線 Western Line 咧嘅列車咧，就以前咧就要經過 Newmarket 呢一個嘅三角交匯點啊，咁先至可以入到呢一個市中心啊。咁呢一個咧就路線咧就拖慢咗呢個行程嘅速度。咁咧，亦都咧佔用咗咧寶貴嘅呢一個嘅軌道嘅容量啊！咁 CR 咧建成咗之後咧，呢條咁嘅西邊嘅 Western Line 咧嘅列車咧就可以直接咧駛入呢一個嘅新建嘅地底車站啊，再向東行駛，咁大大咧就短縮咗呢個車程嘅時間啦，亦都咧 release 咗咧 Newmarket 咧嗰個軌道嗰個資源啊！呢一個就係佢哋想解決嘅問題啦，咁就我呢度呢個圖咧就可以解釋咗點樣可以唔掉頭啊，就直穿咁樣咯。係，哇！睇下佢嗰幅圖都真係連埋一齊咁就方便啲嘅，就真係的確。咁我相信咧10幾年咧呢個工程咧對於當地嘅居民啊，同埋呢個商業嘅業主咧，亦都造成咗好大嘅困擾。搞呢個咁大型嘅項目啊，搞咗成10年啊，真係對奧克蘭呢個城市嘅經濟嚟講咧，真係即係唔多唔少，梗係有好大嘅影響。因為你成日喺度一日掘到黑咁樣，係咪先？咁你上面都真係俾你掘到頭都痛埋啦，係咪先？你喺市中心嘅時候咧，有冇見到有啲咩實際嘅影響到咧？咁尤其係考慮到呢個工程咧個原意係唔影響奧克蘭居民嘅日常運作㗎噃。係啊，咁佢哋嘅心咧都即係佢口講就係唔好影響啦，但係實際咧就好難避免嘅。咁其實咧喺呢一個2015年咧 Albert Street 咧被關閉嘅時候，成條街封咗。咁我親眼咧見證咗呢10年咧呢一個嘅佢哋嗰啲繞道啊，即係又要呢度有封路，嗰度有封路，咁啊長期咁樣去施工咧，令到咧嗰啲周邊嗰啲小商戶咧，全部都消失晒噶啦。咁呢個工程咧，唔單止咧影響咗 Albert Street 啦，咁仲波及周圍嘅地方啦，例如呢個 Victoria Street West 啦，同埋 Queen Street 嗰啲細鋪頭啊，咁尤其是 Albert Street 一帶咧，因為地鐵嘅工程咧時間施工太長啊，咁而即係嚴重咁流失咗客源。其實嗰啲 office 啊，搬得就搬，咁你冇 office，咁周邊嗰啲 cafe 點生存咧？係咪先？咁啊歷史悠久嘅 Shakespeare Tavern 咧嗰間又有酒吧同埋有accommodation 嗰個小酒店啦。咁喺2016年咧，估計咧就2016年我講緊係9年前，已經係損失咗200萬嘅紐幣嘅營業額啊！咁喺工程嘅期間咧，多個嘅主要路口，例如 Albert Street 啦，同埋 Victoria Street 咧，都係要封嘅。咁咧就導致交通大受影響啦。咁商戶長期咧面對呢啲灰塵啊、噪音啊咁樣，咁又整啲嗰啲 panel 咧擋住晒人哋，你擋住人哋個生意入口咁趕客咩？係咪先？咁啊有啲咧店主咧就形容成個 city 好似戰區咁樣啊，咁治安咧就變差咗啦，因為你有一啲咁嘅牌動下咧，啲人就去塗鴉噶啦嘛，咁有啲人咧就見到你有遮有掩咁去偷嘢啊，都會有嘅喎。咁施工咧嗰啲板咧嚴即係好，你咁隔住咁樣間下，咁嗰啲人就冇生意咁樣走噶啦，咁即係蝕得好金噶。咁我行過呢啲咁樣嘅商戶咧，我見到即係吉鋪係好多咯。咁結果呢10年咧嘅工程咧，唔單止嚇走咗好多遊客啊，咁連本地人咧都聽到話出 city 都覺得唔好啦，嗰度又冇位泊，又啲人冇嘢食，咩都冇，靜英英拍烏蠅就係咁樣啦。係咁，其實呢啲城市嘅規劃咧，應該係一早咧係即係計劃好啦，就唔係到時候有問題啊，有塞車嘅問題咧，先至發現
原來好塞車喎，咁樣先至去揾呢個解決嘅辦法啦。咁就搞到自己咧就好麻煩啊，最終係咪先？咁奧克蘭咧嗰個城市嘅結構咧，其實真係太集中咧喺呢個市中心啦，大部分嘅工作機會啦、活動啦、服務啦，都係集中晒喺 CBD 嘅。咁變相咧就加重咗對於中心區嘅壓力啦。咁相比之下，有啲城市就算用多中心嘅發展模式啦，將就業嘅機會咧同埋生活嘅設施分散到去唔同嘅區域或者係郊區啦，咁樣咧想去舒緩呢個市中心一帶嘅擠迫問題咧，其實得唔得咧？咁其實都好，講真啦，3歲都識噶啦，你有咩可能擺晒所有嘢喺一個地方啱唔啱啊？咁你好似香港咁樣啦，你冇可能話成班人咁樣繁忙時間朝頭早翻工，全部擠晒去中環翻工噶嘛？啱唔啱啊？又話，所以我哋咪會有灣仔、銅鑼灣、尖沙咀、旺角咁樣去一個站一個站，全部都有公開，全部都有 office， 全部都有嘢食，全部都有交通方便。咁我哋就唔係話即點講啊？唔係講地理環境，而係講一個咧規劃嘅思維同埋邏輯咯。你覺得咧？係啱啊！咁就城市點樣規劃咧，就唔係淨係講設計啦，仲會咧就係影響到呢個經濟嘅效益嘅。咁你搞呢啲基建啦，咁啊開支大啦，咁同時間亦都影響咗市民嘅生活質素啦，影響到呢啲商業嘅機構啊，或者係一啲cafe 啊，或者係其他要搞生意嘅鋪頭啦。咁如果一開始咧可以計劃得好啲咧，之後就可以慳時間啦、慳錢啦，仲唔會錯過好多咧有潛力嘅發展機會喎。係噶，咁其實而家咁樣掘法咧，你基本上翻唔到轉頭啦，係嘛？你都掘咗咁耐啦，咁差唔多完成噶啦嘛。咁你但係即係無論點都好啦，有陣時候咧，我係阻止唔到自己咧，不停咁反覆咁諗。咁其實我哋Auckland 咧個地理環境咧係四面都係環海嘅，點解我哋嗰啲水路嘅交通咧完全係冇人提嘅，完全冇人講，完全係冇人話去發展呢一個嘅水路嘅。咁其實咧，原來1950年之前啊，我哋 Auckland 嗰條North Shore 嗰個條大橋嗰個 North Shore Bridge 咧，水路嘅一直咧都係一個最方便嘅交通方式，即係佢未起之前啊。咁我覺得好奇怪啦。咁點解而家 Auckland 所有嘅郊區有嘅水路嘅交通咧，全部都係個目的地全部去市中心嘅？即係例如呢一個嘅Devonport 咧又去 City， 咁呢一個嘅南區嗰個又去 City 咁，全部都去晒 City 喎，即係同呢條巴士路線啊、地鐵都冇乜分別，同佢哋以前嘅概念啊，一定要出 City， 唔知搞乜嘅喎。咁啊覺得好奇怪啦。咁成扎人去晒 City 做咩啊？點解冇啲其他地方航線嘅？咁再加上咧，原來咧我哋有好多個唔同嘅碼頭喎，但係吉咗出嚟嘅，即係冇用嘅，即係空置咗嘅。例如North Shore 嘅 Browns Bay 啦，原來又有個碼頭嘅喎。咁啊 Morris Bay 又有一個啦，Milford 又有一個啦。咁然後咧去到 City 咧 ，Mission Bay 都有一個碼頭嘅喎，Ollehanger 啦、Buckland Beach 啦、Weymouth 啦，所有個碼頭咧都係而家冇用嘅啦。咁曾經咧呢一個水路都係奧克蘭嘅好重要一個交通嘅一環啊。不過因為一啲新路嘅發展啊，即係嗱，我而家要起路啦，我哋而家要 progress， 我哋要起 motorway。咁但係咧起完 motorway 咧就唔用水路咯。點解唔可以話又有水路又有新路唔得嘅？一定要取捨一個，好奇怪嘅。咁啊，其實呢啲咁樣嘅碼頭咧，其實好方便住喺碼頭附近嗰啲居民咧，去做一個 alternative 嘅選擇噶嘛。咁好奇怪咧。如果你哋咧住西邊嘅人咧，你哋出去 Henderson 嗰個 motorway 咧，你會見到咧一隻咧2層高嘅大渡輪咧，就擺咗一塊吉
地上面咧，唔知即係其實你哋喺西邊啲人咧揸車一定見到。咁其實咧呢一條船咧以前咧係開返呢一個 Devonport 咧出去呢一個市中心，佢嘅船名叫 Toroa 號咧係奧克蘭咧歷史上一個好重要嘅象徵啊，係呢個史上咧最後一隻咧雙頭蒸汽渡輪。咁咧 Toroa 咧嘅保育協會咧一直咧努力都係嘅尋求呢個支援咧，希望咧可以完成呢一個嘅 restoration 呢個工程啊，將佢咧可以帶翻去呢個 Waitemata 海港咧，重新咧成為一隻咧歷史上咧最有價值同埋能力嘅船隻啊！但好可惜咧，呢一個咧亦都係一個好好嘅例子咧，證明咧我哋 Auckland Council 咧根本咧對呢啲咁樣嘅保育嘅 project 咧係冇興趣嘅，因為佢哋完全都係冇一個咁樣嘅 support 啦，咁就非常非常之咧可惜嘅，係啦，係真係好可惜啊！就算香港有800萬人口啦，咁我哋嗰個天星小輪啦，由1880年代啊，咁啊開始運作，至到而家啦，咁仍然咧係好好地嘅。咁我都好中意咧坐嗰個船，你或者喺尖沙咀坐去灣仔啊，或者係坐去中環啊，或者再喺中環坐去第二啲地方，喂，好好啊，我覺得非常之有冇價平喎，係咪先？淨係過2定2個4啊？應該有，唔止啦，應該。我唔知幾錢，但係就肯定加價。但係仍然都係一個好多人中意嘅交通工具啦，因為真係可以睇下風景啊。咁啊，你覺得點咧？喂，我覺得咧嗱，其實你睇圖啦，呢一個 Toroa 嘅船咧，同我哋香港嘅天星小輪咧個 design 咧，即係好似嘅，即係好英式㗎。咁其實咧咁樣嘅即係我返香港咧，我一定會坐呢一個嘅渡海小輪。點解啊？呢個遊客必做嘅嘢嚟噶嘛，係咪先？你翻去咧就係睇呢啲咁嘅嘢，係咪先？咁啊唔到你唔信啦，咁你可能話喂，我哋個國家要 progress 要前進係嘛？咁點解前進以前嘅嘢又唔可以一齊去生存咧？咁啊現代化係咪一定要去cancel 以前嘅舊嘢咧？咁啊最新嘅型號嘅渡輪咧，即係我哋要 progress 啊嘛，好，我哋有隻新船，但係新船咧唔代表咧唔會令你失望嘅，失望咧繼續咧會continue 啊。咁我哋而家播條片啦，睇下呢個 Whangaparo 咧呢個市民啊有啲咩講。It's a ferry service that's been plagued by cancellations. In fact, it's the most frequently cancelled of all AT's ferry services. A 50-minute trip from Gulf Harbour to the city, and almost 40% of all trips last year were canned. Commuters didn't think it could get much worse. We've had a lot of tears over the past year trying to get into work, so some of us have just pulled back to be able to actually get some work done and not be in the boss's bad book. There's permanent cancellations. The 545 and the 645 ferries have been permanent bus replacements for months now. But as an example, I went to get the ferry the other evening, and a couple of minutes before we meant to leave, it got cancelled, and that ferry, I was told, went to replace the Waiheke service. So again, it just shows that the Gulf Harbour service has been the bottom of the priorities as far as AT are concerned. Just watch your step, please. But losing it altogether would be worse. AT's about to open up for feedback on a plan to remove the service from 2028, when it estimates the Penlink Road will open. The Penlink Toll Road will connect Whangaparo. 咁啊就係啦，咁啊 Gulf Harbour 咧開出去市中心嘅渡輪咧，成日咧都臨時取消啊！咁朝頭早6-7點翻工啲人咧，去到就企咗喺度啦。咁啊突然間話取消啊！咁佢哋仲會話咧嚟緊嘅日子咧，可能咧會成個碼頭嘅設施咧都停止啊！咁啊令到啲市民咧非常之沮喪啦，點解？因為佢哋用慣咗呢條船翻工咧，咁啊，你已經成日 cancel 啦，仲要話 cancel 埋啦，我就覺得好奇怪，點解？你擺咗咁多資源落去，你都聽到噶啦。咁碼頭嘅設施咧，側邊嗰個 park and ride， 你泊架車喺度，然後去搭船，咁嗰啲咁嘅嘢，咁點啊？你擺咗咁多錢落去，我覺得好似好奇怪啊！你覺得咧？係點解會又會整好咗又取消咧？佢已經係新噶啦噃。
係咪先？咁咪真係好成日即係攞錢嚟嘥喎，又嘥時間又嘥錢喎。咁我唔知你點睇啦，會唔會係 management 嘅出現咗啲咩問題呢？係咯，真係好奇怪嚇。我哋又唔係專家，不過我哋就係即係普通星斗市民，覺得冇咁用家樣㗎你啊，係咪先？我去到個碼頭，跟住你話 cancel，係咯，係咪先你想點咧？我想問。唉，唔知啊。咁啊嗱，奧克蘭咧以前咧，其實係有電車嘅喎。我哋之前條片都講過噶啦。仲有一個咧，好正嘅 trolley bus 嘅喎，行電軌嘅喎，又冇咗啦。係咁連 City 嗰個中心嘅巴士總站又冇咗啦，因為要拆咗，要起個 Britomart 嘛。咁搞到成個城市咧 low culture，冇晒文化。冇晒呢個歷史嘅感覺啊！咁成日喺咧將啲新嘢咧去取代啲舊嘢。咁點解咧個政府唔可以喺其他地方發展啲新嘅區域咧？點解唔可以保留翻啲舊嘢，好似電車啊咁樣？其實都係旅遊景點嚟嘅喎。即係除咗嗱可以生錢嘅角度嚟睇啊，咁你都唔諗下點解要保育翻culture 啊？文化歷史啊，咁紐西蘭奧克蘭究竟一個咩地方？你將所有嘢都 cancel 晒，咁嚟到究竟係咩嚟㗎？即係人哋嚟Auckland 旅遊都唔知做咩好咯，係咪先？唔通睇你條咁樣嘅掘咗3.45米嘅隧道啊？好奇怪咯！定係睇下你嗰條隧道由 Britomart 去 KO 會係點樣？即係唔係一個 point，唔係一個藉口去拆晒啲嘢咯。係，你點睇咧？咁我都好中意電車喎。係個，我唔知你中唔中意啊？梗係中意啦。即係雖然個電車都即係由以前嗰個叮叮叮咧就改咗到而家好似即係已經係唔同咗，但係仍然都有一架電車度。咁我都覺得係啦，我都好中意呢個電車。咁冇錯啦，咁亦都好似新加坡咁樣樣啦。佢哋將咧現代化嘅發展咧集中喺呢個濱海灣啦。係啊。咁就同呢個來佛士方啦。咁同時咧用分區規劃嚴格咧嚟到咧保護呢啲傳統嘅歷史區，好似牛車水 Chinatown 啦、小印度啦，同埋呢個金榜格蘭嘅。係啊，金邦 glam 啊，係啊。咁呢個阿娜姐舉例呢一個嘅新加坡人口即係大啲啦，咁啊。好似葡萄牙呢一個 Lisbon 嗰個城市咁樣啦，佢哋將現代化咧發展咧限制啊，佢哋個鬆齡啊，一定要鬆喺某一笪地方，就好似以下呢一啲地方咁樣啦。有呢個民族公園啦，仲有呢一個嘅阿莫雷拉斯啦，仲有呢一個嘅恩德雷坎波斯啦，仲有呢一個嘅備受保護嘅熱羅尼莫斯修道院啦。仲有呢一個嘅貝倫塔啦，咁仲有呢一個嘅喬治城堡，好多仲有好多例子。其實澳門都有啦，即係好多舊陣時嗰啲建築，即係亦都係好特別，係咪先？咁不過今日咧，我哋比較咗呢個奧克蘭嘅變化啦，了解咗佢過去咧，其實係好重要嘅，因為咧，但係咧未來嘅規劃係先至係關鍵啦。咁你拆咗都冇辦法，係咪先？冇錯。咁就呢個 CRL 嘅計劃咧，就連接計劃咧嘅實際嘅完成日期咧，已經定咗喺呢個2025年嘅11月26號啦。咁之後呢一個嘅項目咧，就會交俾呢個 Auckland Transport。咁預計咧客運嘅服務時間咧就會喺明年2026年嘅就開始啦，咁就應該係好快啦，仲有大半年都2026啦，係咪？仲有半年啦。咁阿里神，你對呢一條新嘅隧道同埋新火車站嘅開通咧，你期唔期待咧？梗係期待啦！我諗我所有 Auckland 嘅人都好期待啦，等咗10年係咪？使咗55億，正常都會有啲要求係咪啊？呢一個咁貴嘅投資，咁要營運落去嘅，其實你淨係話55億使咗去起，咁之後嘅營運嘅要營運錢㗎係咪？要有個 budget 喺度㗎嘛，都唔少㗎。咁我真心希望咧 Auckland 咧有足夠嘅去乘客咧可以支持呢一個嘅費用啦，咁啊使咗咁多錢啦。咁因為咧我成日咧都見到咧啲火車啊，
車廂裏面咧都係冇乜人嘅，除咗呢一個嘅繁忙時間啦，翻工放工放學翻學咁樣啦，咁啊同埋啲巴士咧都冇乜人坐嘅，咁其實我係好希望咧呢個咧唔會變成即係另一個咧被遺棄嘅infrastructure， 即係好似以前咁啊！即係我希望佢哋係可以繼續發展落去，而唔係話一個 abandon 又或者放棄嘅 project 咯。係，咁我相信好多奧克蘭嘅人咧，對於呢條新嘅隧道咧，都感覺到好興奮，因為終於等咗10年啦，終於可以見證一下呢個歷史上面第一次使用呢個隧道嘅鑽掘機 TBM 嘅呢嚿嘢整出嚟嘅隧道啦，咁都係一件好值得自豪嘅事嚟嘅喎。咁你哋奧克蘭人又點睇咧？你哋中唔中意呢個隧道咧？咁對於呢個隧道，你哋又有啲咩睇法咧？咁如果你係 Council 嘅成員咧，你又會唔會咧提出其他更加正嘅方案咧，可以解決到咧而家呢啲嘅問題啦？咁你有咩諗法咧？就喺下面留言俾我哋。留言話俾你聽嘅朋友咧，記得撳鐘仔，咁啊通知你，下次咧我哋有片嘅時候，你就會知道，分享俾你嘅朋友。我哋下次再見，拜拜，拜拜。